哇，4條煙啊！我4條煙啊！你試錯啦！佢考唔到，但勝在目標清晰。幾好啊！冇 U 啊！冇 U 好啊！夠唔夠入大學啊？梗係唔夠啦，但係我冇 U 就好開心噶啦。冇可能㗎！但係我接到張相嘅時候好開心咯。我尋晚開始我已經係冇笑過，即係自己好唔開心。之後接住張相，我見到4，跟住有5個3，跟住我真係開心到尖叫啊！跟住我就匿埋一邊度喊啊！咁你而家唔打算去咯？我都講唔切啦。而家幾多點啊？3點夠啦，應該差唔多。咪放棄咗機會去咯。你都係唔想去。10萬天兵，使乜驚啊？大男人啫嘛，使乜驚啊？你冇嘢嘛？點解個結果唔係我諗咁樣嘅？盡了，撐盡了，搏盡了，日後在那高處橋上笑。